想食物，食嗰啲生物。咁因為咧古人好重視農業嘅，咁啊嗰個新嘅收成咧，第一批嘅產品咧，就當然俾國家裏面權力最大嗰人食先嘅。好啦，咁啊就叫啲下邊嗰啲人咧咁啊叫個農業部長咁當時冇農業部長啦，就攞啲物，咁然後咧就御廚裏邊個廚師整好咗。好啦，咁整好咗之後咧，開餐啦。咁啊揾翻呢個桑田巫嚟啦。咁然後咧就俾桑田巫睇，嗱開飯啦。你話我食唔到下一做嘅物，大家咪食到咯。我左右捉桑田巫出去殺頭，捉佢殺頭喎。好啦，殺咗翻嚟啦。咁啊想開餐啦。咁你估佢食唔食得到呢餐飯咧？咁如果大家聰明嘅各位咧，一定諗到佢食唔到呢餐飯。咁點解突然間食唔到呢餐飯咧？大家覺得肚脹，咁點食得落咧？去廁所方便下先。咁大家都諗到啦，佢入得去就唔出得翻嚟㗎啦。咁就死喺廁所。咁呢件事完未咧？仲晉景公就完咗啦。咁啊，另外一個小插曲，呢個小插曲非常有趣，就係咧有個小臣啊，即係你知道啦，一個大粒佬當然有好多馬仔跟班工人服侍佢嘅。咁啊，其中小臣咧，朝早咧就發咗個夢，夢見自己咧就孭住晉景公升天。咁當然啦，啲下人啲工人發咗個夢，梗係寫嚟話俾啲 friend 聽㗎啦。咁所以個歷史上先可以記載得到呢件事啦。咁啊，到晏晝啦，晉景公出事啦。咁當啲小臣梗係唔知啦，出事咁咧喺個廁所度咁耐都唔出嚟嘅，咁啊梗係揾啲僆去拍門入去啦。咁呢小臣咧就負責喺個廁所度孭翻晉景公出嚟。咁於是咧就將呢個小臣咧就殉葬嘅。咁呢個夢嘅結果原來係都幾慘嘅。好啦，咁啊古仔講完啦。嗱呢個故事咧個內容非常之豐富嘅，反映到中國古代嘅信仰文化裏邊好多個方面。咁第一件咧就係夢啦。咁夢係咩？我相信大家都發過好多夢。發夢究竟係有咩用咧？最常見嘅就夢見已死嘅先人，係嘛？大家可能都會發夢夢見過已死咗嘅咩親戚。咁呢個究竟係真定係假嘅咧？第二個問題，晉景公咧就夢見呢個二庶子即係嗰兩個死僆仔即係病魔。咁究竟我哋世間之外人世間之外，係唔係另外仲有啲生命佢有好大嘅能力。可以整死你嘅喎，個病魔匿咗落去膏肓裏邊，咁就病入膏肓冇得醫啦。第三個咧，夢係咪會成真咧？或者有冇咩一個暗示意義咧？咁呢個小臣夢見自己孭住晉景公登天，好開心啊！因為佢可能平時都冇乜機會見到個大老細，仲孭住大老細喎。咁但係結局咧就係孭翻佢出嚟，就跟住咧係陪葬嘅。咁啊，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咪人世間之外有一個帝咁巴閉咧，可以禍福人間連全中國最權力最大嗰個晉景公咧都可以叫佢死，要佢死佢就要死。咁喺呢一個觀念咧，喺佛教未傳入中國之前咧，都係好流行嘅一種咁嘅觀念。就係有咩事咧，搞唔掂啦，人世間俾人蝦咗啦，就去向帝嚟投訴。咁喺有一個以前睇嗰本書咧就講呢個西晉啊。咁大家知道西晉統一之後咧司馬炎三國盡歸司馬氏啦咁咧之後呢個好快就亂晒大龍啦。咁先有八王之亂啦，然後有五胡亂華，將長安、洛陽都攻陷咗嘅。咁當時有啲記載咧，就係話有人見到咧司馬懿大家都知道司馬懿係訂立呢個晉國嗰個基礎嘅。
佢雖然冇做到皇帝，就喺度覺得就好得意咧，就係、其實現代人都有一個唔信命嘅態度，唔信命。咁咧晉景公咧就係拗氣啦。桑田毛咁犀利，沾到佢死，嗰條氣唔信。你話我食唔到麥，我食俾你睇。咁但係好可惜啦嚇，佢就唔係食咗先殺桑田毛，就殺咗桑田毛先想去食。個結果係真係食唔到嗰啲麥。咁咧最後一個啦，就係、古人啊對於醫同埋毛態度唔同。咁啊晉景公啦嚇，佢就冇殺到呢個醫援，咁啊起碼醫援都係外人啦嚇，請嚟醫病醫唔到，冇得好講啦，就仲送禮俾佢，叫佢翻去秦國。但係桑田毛就死得冤枉啦，佢係絕對稱職，佢功夫亦都夠，咁啊只不過咧就得罪咗大老細啦。大老細死啊，你都可能即係唔好話佢死。咁咧由呢個古仔裏邊咧，我哋可以得到好多關於中國古代嘅信仰嘅一啲嘅方面。咁其實咧同而家都係有好多相近。咁我哋可以歸納成兩大類咧。第一就係、相信啊，人死咗之後，仲有另外一個世界嘅。人死咗之後咧，喺一定嘅時空裏邊咧，個精神仲未滅㗎。於是咧，姓趙嗰個祖先咧就可以化為鬼去找晉景公晦氣啦。佢亦都有超凡嘅力量，呢個鬼咧可以打爛晒啲門，追到入屋。咁啊，人間之外咧，個世界咧又有另外一個力去主宰嘅喎，就好似地上嘅帝王一樣，個能力更加大啲。咁啊，由呢個趙氏個祖先啊，去揾上帝幫佢報仇咧，我哋又得到一個因果報應嘅觀念啊。咁所以咧，古人因果報應嘅觀念咧，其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見到多少嘅，就唔係話一定佛教先至講因果報應。咁當然一個嗰個層次係可能會好唔同。咁另外咧就係個殉葬嘅文化啦。咁因為咧死咗之後咧，仲有一個世界噶嘛。咁啊大人物生前享慣福，咁啊死後都要有啲杯仔下人服侍下噶嘛。嗱咁呢種咁嘅風俗咧，流傳到而家都有嘅。咁我哋會見到一啲人啊出殯啦、開喪啊，就好多燒埋啲花園洋房啊、飛機大炮啊、電視機啊。咁啊仲有最緊要咧嗰對妹替啦，即係嗰個死落去服侍佢噶嘛。你淨係俾間屋你冇用㗎，冇人同你煮飯，冇人同你洗衫，點搞啫？咁所以咧就梗要有呢啲咁嘅嘢。咁啊，古人咧係用生人嚟殉葬嘅，咁咧就後來發展到咧就用公仔啦，好似秦王兵馬俑咧就好犀利㗎。不過裏邊究竟有冇生人殉葬咧？咁就有都唔出奇，因為秦國嘅風俗咧都係會用生人嚟殉葬。咁啊，呢個第一個啦，就死咗之後，人死咗之後仲有一個世界嘅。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我哋現在嘅世界係唔係可以同死咗之後嗰個世界溝通咧？咁喺呢個故事裏邊咧，我哋會睇到好多樣嘢。第一個就夢啦，個夢嘅功能我哋平時都講日有所思，夜有所夢。你平時日日都諗住嗰個人，又冇乜得機會見佢，咁可能發夢我哋見到佢。咁但係咁啊，等阿潘生咧休息下先啦，咁啊大家聽眾可以發問。你嗰本著作係咪可以買？喺度係咪可以買嘅？我嗰啲書喺普通書鋪應該有得賣嘅。不過呢幾本我會留低嘅，或者大家睇下點樣。呢度就因為得3本啦，俾大家睇睇先啦。即係點解要咁多時間用寫書要傳傳？大家或者可以有啲咩？你主要係學咩嘅？我主要學咩嘢？你自己我喺大學係學工程嘅。工程啊？係。建築就係我係讀工業工程嘅。哦，工業工程。Industrial engineering 係。唔係講
鬼同睇